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睇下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複式單位，就面積1272尺，即刻帶大家睇下。咁啊，首先睇睇呢個咁靚嘅米埔濕地景觀先啦。咁啊，對面就係深圳市景。咁由平台行翻入去客飯廳。咁呢邊就客廳啦，呢邊就係飯廳。咁啊，都做咗少少家私收納空間嘅。咁啊，入嚟睇下3樓呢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個睡房啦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。咁啊有窗嘅呢啲洗手間，呢個客廁咧就企缸嘅設計，有窗嘅。咁我哋嚟睇下一個緊廚啦。好，又嚟睇睇廚房，明火煮食，一個抽油煙機，對面就望翻住其他嘅座數啦，好大嘅窗，採光相當之足夠嘅。咁呢邊就仲有呢個微波蒸焗爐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蒸爐同埋焗爐嘅。咁後邊咧仲有一個門後邊咧仲有一個工人房添嘅。咁我哋再上2樓，2樓咧就有睡房啦、主人房咁樣嘅。嗱，上到嚟2樓，咁我哋過嚟呢邊啦。咁啊有一個睡房嘅，望翻住對面 park 嘅其他分層嘅座數啦。咁啊有個單人床，同埋做咗一個衣櫃，呢邊有個書台嘅。咁啊睇下呢邊就有個客廁啦，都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嚟嘅。咁啊呢度，咁啊業主做咗一個書台咁嘅書房咁嘅嘢啦。咁啊可以一度睇書，一度辦公，一度望住濕地景，咁啊精神爽利。係啦。咁啊睇下呢個睡房，咁啊做咗一個上格床嘅。做咗一個上格床嘅。咁啊下邊衣櫃啦，呢邊都係書台，亦都係望翻住濕地嘅景觀嘅。咁啊入嚟睇埋主人房啦。咁啊呢度5尺床，出邊就有個工作平台，咁啊都係望翻住全濕地米埔嘅景觀嘅。帶大家睇下，呢邊相當之靚嘅景觀。咁啊呢度做咗一個衣帽間，兩邊呢度有掛衫啦，呢度就做咗一排嘅衣櫃，跟住直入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廁。呢邊雙星盤嘅設計，相當之豪華嘅。咁呢度係浴缸啦，咁再後少少咧就係一個馬桶。好，出嚟一個2樓嘅平台。咁呢度佢自己加咗一個洗衫嘅房間啦，有得洗衣機入邊嘅。咁啊呢邊就係一個平台，咁啊可以喺度燒嘢食啊，你見佢有啲太陽遮啊，有台凳啊，咁樣喺度燒嘢食招呼朋友都唔錯嘅。咁啊前邊就係一覽無遺嘅濕地米埔景觀，對面深圳市景，夜晚仲好靚嘅。咁啊着晒燈呢樓咧好似中環咁嘅。咁我哋上埋嚟天台。咁啊天台呢度就216尺，咁啊呢度做咗一個大嘅儲物櫃啦。咁前邊就有水有電，有水龍頭，咁啊喺度曬衫啊、燒嘢食啊，咁乜都得。咁啊再望多次呢個咁靚嘅景觀啦，真係唔捨得走。咁啊如果有興趣睇呢個單位咧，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你嚟睇下嘅。